聽講，我真係啱啱臨開 show 前知嘅啫，因為我從來冇理呢樣嘢嘅。唔係啊，唔知邊而家你知啲人好勁噶嘛？就話唔知今日係我喺紅館嘅第100場演唱會。我哋一齊慶祝啊！俾啲掌聲你哋自己。即好似嗰啲咧，網球員咧成咩？哦，第100場，咁結果輸咗咁點咧？如果咁都冇嘅，照慶祝噶啦，嗬，咁所謂啫。反正同埋音樂仲好，音樂冇輸贏嘅，係咪？嗰啲即係所有嗰啲節目，其實都係唉。梗係要搞嗰啲 drama 咁啦，你咪可以傾下講下，哎呀佢好啲，佢渣啲，佢勁啲，佢啲音長啲，佢啲音短啲。音樂唔係講 feeling 嘅咩？係咪？即係如果你要挑剔嘅，我今日我知，我頭先爭啲笑出嚟，知唔知啊？水真係好飲，你知唔知我唔飲汽水噶？好多年啦，可能食火鍋有時。Anyway， 我中意我。睇下你個樣先啦。我個人好表面嘅啫。除非你唱首歌嚟聽下啦，可能做咩咁咯？其實冇咩講噶啦，最主要係頭先成個故仔講曬，希望你哋會過一個好温暖、好開心嘅聖誕節。好多謝你哋。咁踴躍入嚟呢度，同我過而家啱啱先兩個鐘頭前簽嘅第100場嘅演唱會，好多謝你哋，係咪100場都唔緊要，你哋喺度就已經係最緊要嘅嘢，就係咁簡單。希望如果你哋有啲朋友，有時會有啲嘢驚，有啲嘢唔知點好。希望今晚嘅一啲好嘅能量，你會吸咗翻去。你可能自己都唔知嘅，但我相信會有好多嘅，因為我 feel 到今晚你哋係好正，所以你哋應該吸咗翻去嘅時候，諗一諗今晚。啊，係喎。哎呀，唔好咁啦，咁衰嘅你。哎，多人。你寫 email 俾我啦。好啦 ，Merry Christmas 啊！我會繼續做好我嘅本分，就係唱歌。咁咧，跟住落嚟係嘛？唔使講咁多噶啦，係嘛？諗得多冇用啊，講得多冇用啊，喐下咁先正，出下汗啦喂！Heilige Nacht, oh.
Sovereign Himmlischer Ruhm. 希望大家有一個 silent day， 好平靜、好開心嘅晚上。王啊，小姐，平安夜點會唔 party 先得嘅？幾卑鄙，賴皮，又未到卑鄙嘅，好賴皮啊！你，我衫都換曬啦，呢個平時，不過其實差唔多啫，都係咁。你想點啊？你哋聽日，你哋聽日唔使做嘢喎，大佬啊！我要翻工喎，仲要翻呢度。我仲有幾多場啊？十，我仲有一半啊！算啦，唉。如果你哋傳咗出去咧，大件事嘅。晚晚啲人都係咁，但其實我想話俾你聽，我今晚真係例外嘅。我聽日再狠啲，衫都唔換，即刻衝上自己的士走。乜都聽唔到啊！你哋真係啊，好嘢啊！若這一束吊燈傾瀉下來，或者我已不會存在，即使你不愛，亦不需要分開。人總需要勇敢生存，我還是重新許願，例如學會承受失戀。明年今日，別要再失眠。創欲多改變，如果有幸會面，或再同伴新婚的盛宴，黃滑地等待你出現。明年今日未見你一面，誰捨得改變離開你六十年，但願能認得出你的子女，臨別亦聽得到你講再見。在有生的瞬间能遇到你，竟化光所有运气，到这日才发现曾呼吸过空气。喂，等等我把口罩先。
祝大家平安夜，開心快樂，明日聖誕快樂。